點啊？係咪以為我係馬爾代夫？唔係啊，我係珠海北呢度啊，大灣區獨棟大別墅，總價住200萬，總前期俾40萬，月供7000就係落低啦。我哋見到啊，上下2層噶，而且咧仲有獨梯入戶嘅溫泉花園啦。每日翻嚟休息啊，浸一浸非常之舒服啊。係啊，一樓呢個風格啱唔啱你啊？見到嘅都係直營直所得啊。呢度入戶花園嘅話，下邊仲有一個房間噶。睇下呢度啊，平時中意同啲朋友啊燒烤咩，喺呢度都係唔錯嘅選擇啦。如果你有興趣話，跟住日頭我哋去2樓度睇下。冇錯啦，呢度就係我哋嘅2樓啦。我哋一上個電梯啊，就會見到呢，哇！上邊有一個大空間啊，平時喺度睇星星睇月亮啊，非常之number one啊。無論你想做啲咩，喺度都可以啦。這邊仲有一個客房咧喺度休息嘅客人啊。哇！自飲房呢度啊，望住成個江景啊，非常之一流啊。如果你對呢度有興趣嘅話，歡迎你視頻下邊留言啦，我哋一齊。